期待同你關注你的睇法。我以前啦，我以前。我同你講緊嘢嘅，好好，唔好意思，好，我哋。咁嚟緊我好期待有機會同業界一齊呈現出香港最好嘅一面。大家食咗飯未啊？加拿大會招係幾時取消啊？想請問。哇，好大嘅片啊！OK，好啊，好，我哋繼續咁樣啊。你係，我唔知。奧運金牌殺入政壇，究竟係過界定係跨界？一個劍擊冠軍話要代表旅遊界，佢份履歷係咪真係夠班，定係背後另有劇本？好，即刻入正題。立法會選舉提名期 last day， 風頭等奧運劍擊金牌得主江文蔚 Vivian 突然報名參選旅遊界功能組別，哇！成個香港都 O 晒嘴，一個運動員同旅遊界有咩關係先？呢個就係戲肉所在。根據規矩，功能組別參選人，你如果唔係嗰個界別嘅登記選民，就要證明你同個界別有密切聯繫。江文蔚就係行呢條路，佢交上去份 form 點寫？佢話自己係馬會嘅對外事務經理，同埋前劍擊運動員就係咁多。選舉主任都覺得蹊蹺啦，即刻出 email 問佢：小姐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嘅經驗點樣同旅遊業有關？嗱，Vivian 嘅回覆嚟啦，大家聽清楚。佢話佢喺馬會參與過一個叫賽馬旅遊生態圈嘅項目，成功將沙田馬場打造成為亞洲頂級體育旅遊綜合體。咁仲話為香港旅遊業開拓咗新嘅發展方向。佢仲話佢見證馬會同廣東省體育總會合作推廣從化馬場，又搞賽事經濟加鄉村旅遊，仲代表香港去聯合國會議推廣香港。聽落好似好勁。仲有旅議會主席信和黃永光呢啲大孖沙認可，但係同一個界別仲有另一個人參選，叫馬日超，佢嘅履歷就簡單直接好多。遊學公司董事總經理，有旅議會領隊同導遊牌，做過旅議會公關委員。提名佢嘅好多都係旅遊巴公司、旅行社，一個係奧運光環加馬會背景，一個係業界打滾多年嘅行內人。你係選民，你點揀？好新聞報完，入戲肉分析。翻嚟我哋一開頭個問題，佢份履歷究竟夠唔夠班？首先，好多人問佢係咪馬會停薪留職，喺呢個係常見做法，避免利益衝突。但係真正要問嘅係，佢嘅政綱如果真係圍住賽馬旅遊轉，係咪等於將成個旅遊業嘅未來壓住喺賽馬身上？呢個會唔會變相係用公帑鼓勵賭博？呢一條界線好敏感。第二，佢講到天花龍鳳，話要將香港打造成亞洲盛事之都，但除咗馬會啲項目，佢有冇提出過任何關於傳統旅行社、酒店、零售、航空業嘅具體建議？一句都冇。究竟係有料到定係得個殼紙上談兵？一個奧運冠軍，國際知名度一定係佢嘅優勢。出去見外國官員，人哋一定俾面。但係呢一份離地嘅光環，會唔會反而令佢睇唔到旅遊業基層幾咁水深火熱？一個世界冠軍轉跑道搞政治，究竟佢嘅國際視野係真正嘅王牌，定係佢對行業嘅無知，反而會成為佢最大嘅致命傷？呢一個問題值得我哋每一個香港人深思。情報分析完畢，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關心香港前途嘅人，確保佢哋跟貼時事。